講起機械工程呢個行業，好多人都會覺得係男性嘅職業。至於船上嘅輪機工程，呢個印象就更加深啦。但係陳絢慧 Lilian 偏偏進入咗呢個領域，仲一路向前邁進。Lilian 自細就對機械感到興趣，中學畢業之後修讀機械工程高級文憑。比起畫圖睇文件，佢話更加中意落手落腳維修機器。落手去做就有一種實質嘅感覺，一路去思考去理解當中嘅原理，我都幾享受。透過檢查去揾出個問題喺邊，思考同尋找解決嘅方法，再自己親手處理，問題解決咗就更有滿足感啦。Lilian 啱啱加入海運業嗰陣，係喺遠洋船嘅輪機部做嘢㗎，之後就轉咗去船廠做咗幾年。我都好中意喺遠洋船輪機部嘅工作㗎。至於喺船廠就可以接觸多啲唔同類型嘅船，有更加多嘅機會去認識唔同嘅機械，例如舷內機、噴筒、柴油機等等。而接觸多咗唔同嘅問題，累積多咗處理難題嘅經驗，就令我更加有成功感。喺船廠維修船隻，經常都要轉入船艙做檢查同埋保養，對體力都有一定要求。船艙係又焗又熱嘅，有時做完嘢成身汗同油喺身，但嗰種身水身汗嘅感覺係好實在嘅，我都唔係咁介意。可能會有人覺得女仔做呢份工比較辛苦，但係 Lilian 就話女仔其實都有優勢嘅喎。有啲師傅見我係女仔，又肯落手做同花心思，又板又眼，所以佢哋都肯主動教我。我覺得係一種認同嚟嘅。Lilian 對機械嘅興趣原來係自小培養，長大咗就跟住自己嘅意向揾工。問佢有咩嗜好，原來係中意睇動漫。我自細就好中意啲有關機械嘅嘢，我特別中意一套講變形機械人同宇宙戰艦嘅動畫。佢入邊啲機體設計得好靚好仔細。呢一份追尋使佢無論喺興趣或者工作上面都一路向前，為咗事業同生活都更進一步。Lilian 喺幾年前修讀咗機械工程榮譽工學士學位銜接課程，後來仲投考咗海事處嘅助理驗船督察添。Lilian 喺海事處曾經係隸屬維修組嘅，負責政府船隻嘅維修工作，同埋管理維修工場，仲有監督承辦商。對 Lilian 嚟講，呢條路係唔容易行嘅，但無論喺遠洋船輪機部嘅工作，同埋船廠維修船舶，都俾到佢好大嘅滿足感。工作最重要睇興趣，最緊要唔好怕醜，有咩想知就問。做嘢就一定辛苦㗎喇，但係做自己有興趣嘅工作，付出都係值得嘅。依家喺政府新建船舶組工作，其實仲有好多範圍我未涉獵到，所以我仲想學多啲。